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咧就大家睇一套非常之勁嘅三房兩衛全海景270度嘅。呢個就前邊咧就係艾美酒店5星級嘅。整個沙灘從十里銀灘道一直到肇慶灣道全部都睇得到嘅。十里銀灘、維港灣、維港半島嗰個海灣大橋全部都係望得到，整個海灣都睇得到。仲有呢個省2號綠道呢度，仲有華潤嘅別墅區、網球場、足球場、曉電河全部都睇得到嘅。呢個從風水講就係絕佳嘅。咁呢個就係真正嘅270度海景㗎啦。呢個陽台咧都14平都唔止㗎啦，20幾平，好長全海景。加上呢個樓咧都好新嘅，攝影師都去睇翻呢個上邊有冇漏水嘅問題，好新。呢度直前都可以喺度跑步。呢度咧業主都做埋呢個櫃嘅，可以放翻洗衣機呢度，全部都遮好嘅。咁呢個咧我哋睇翻呢個廳呢度，廳嘅開間係4.2米嘅，好闊。業主咧就做埋呢個牆板嘅處理，上邊仲做埋吊頂，整個顏色咧非常之好睇。梳化、地氈全部都一體化嘅，提升整個色彩又好協調嘅。呢梳化同埋呢啲茶几啊、咖啡機啊，好有生活嘅品味嘅。呢啲陶瓷呢啲之類嘅全部都有。仲有呢個咧就係中央空調嘅，好有生活嘅質感。咁我哋而家就睇翻呢個廚房度。廚房呢個位置咧就一個 L 型嘅，咁咧就用燃氣煮飯。有一個星盤，有2個灶頭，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個雙開門嘅冰箱。仲有呢度咧就到我哋嘅入戶度，呢個都擺咗一個儲物櫃，睇呢個整得非常之靚嘅。呢個都有一個熱水器喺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就睇翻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咧就首先呢度我哋見到一個洗手間，仲有沖涼房、公室分離嘅，都好闊嘅。我哋就冇入去睇啦。到你望翻四周咧就冇漏水滲水嘅問題。呢啲咧整得非常之唔錯。右手邊呢度有一個廁所坐廁。咁你睇翻呢邊咧就發展商打咗一個衣櫃喺呢個位置，都帶咗呢個中央空調。睇翻四周，4個角係冇有漏水滲水嘅。咁呢個空間擺一個1.8米嘅大床都冇問題嘅。呢啲都做咗呢個牆體嘅處理，非常之好。最勁嘅就係呢個主人房咧，望翻出去海灣大橋，冇遮擋嘅。艾美酒店去商業街都好近，呢個景觀真係絕嘅。咁我哋就睇翻呢個次臥，次臥係我哋呢個左手邊呢度嘅。呢個業主真係使咗好大嘅心機，所有嘅牆體全部都除咗歸祖你嘅鳳朝嘅，非常之靚。呢個陽台出去呢就可以望海嘅，都直通呢個陽台呢度嘅。呢度咧就一個洗手間，公室分離，公共嘅洗手間，都帶窗嘅。呢個帶窗嘅，開咗之後咧就通風好好嘅。仲有一個佢呢個夠闊夠大夠新淨，上邊都係冇漏水滲水。咁呢個就另外一個房間，佢總共有3個房間，另外一個房間做咗個隔床，呢隔床牆體都做過處理，非常之好。但係呢個最勁就係勁係佢呢個喺床度都可以望翻全海景，整個海灣望得一清二楚。喺呢個整個小鏡灣最核心嘅位置，前面艾美酒店嘅
中間線都可以一個位置，所有嘅景觀、森林、湖海全部都有㗎啦。咁呢套房咧就喺同樣戶型嗰度咧就最筍㗎啦。如果感興趣嘅老細咧，可以發信息聯繫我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